守門員葉文樂咁啊有啲表現喎嚇，呢球波咧就啱咧係救出咗啊徐怡文嘅射門啊！呢支深水埗咧上陣球員當中咧有5個都係16歲啊，咁啊大部分都學生嚟㗎。哎呀，俾佢哋先入波添啊！咁啊謝菲聯又好麻煩啊！呢個波咧就係俾洪正業咧喺右邊射入嚟咧係篤入，哇！射入佢第一個喺甲組嘅入球啊，對住甲組球隊嘅入球，犀利！咁啊深水埗咧今日咧就都我睇起碼都有300-400人咧係嚟捧場啊！咁啊地區球隊嘅勢力啊，大埔已經睇過㗎啦。咁但係咧嚟緊咧沙田咧出年上埋甲組添啊！好啦，呢個波又入啊！哇，方柏倫啊，呢個咧就係中四學生嚟嘅啫。喺左邊咧，呢個波係好高技巧啊！用左腳一腳浪埋嚟，笠過龍門，彈地入網仔。嗱，再睇一次啦，假動作有板有眼啊！真係呢個波一彈起啊，個波一彈起咧，佢能夠咧適應到個波彈起，立即去浪個波底。好嘅，2-0啊！咁啊上半場咧就竟然咧謝菲聯落後2球啊！不過謝菲聯今日有佢隱憂啊，佢始終咧都係人手唔夠啊！佢哋嘅守門員于睿咧原先咧都係打出邊嘅球員嚟嘅，打中堅㗎。今日咧亦都要串演龍門。哎呀，呢個深水埗入第3球啦！唉，不過呢球咧就係可惜啦，就係自己嘅烏龍啊！羅廣威咧就射入自己龍門。啊，呢隊深水埗都慘啦，入咗3球，不過有球射入自己龍門嘅啫。呢球入埋唔同，哎呀，呢個波咧爭少少啊！咁啊，呢個波咧係扯埋嚟咧都好近磅啊！呢個林毅東，好啦，咁啊睇翻咧係呢個時候，哇，中橫未彈出，咁啊力保不失喎。呢球波咧爭少少㗎，咁啊睇到咧係當時喺場上邊咧好緊張啊！咁啊暫時仲係2-1嘅賽果嘅啫。咁但係咧謝菲聯改變打法啦，一味咧高 Q 大棍啊！好，呢個波龍門手傳出嚟弊啦，咁樣咧係俾呢個吳家睿喺89分鐘追成2-2平手喎。哇！呢場波咧雖然咧你話個水平係咪好高咧，就絕對唔係。咁但係咧認真緊張刺激啊！深水埗領先2球之後咧，下半場咧俾人追翻2球，最慘一球自己係烏龍添啊！要打到加時啦，咁啊睇睇咧係加時發展成點先。K 國偉呢個波俾佢射你有難㗎，好在咧係守門員拍高咗，但係咧係過得粗過唔到15啊！俾呢個盧迪咧係頂入3-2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諗對於深水埗嚟講咧，球員有少少泄氣啦，因為你一路打得咁好 ，head 住嚟打，竟然臨完場前俾人追翻，跟住咧加時嘅時候咧落後緊添。好啦，去到加時下半場啦，呢個波咧快，哎呀呢個波慢咗半秒啊，又俾吳家睿咧係督入4-2啦。咁啊睇下深水埗咧今次即係冇辦法咧係爆冷啦。咁但係咧對於深水埗班年輕球員嚟講咧都係一個經驗嚟嘅。呢個波就馮慶業咧就慢咗半步啊。如果佢早啲清咧，呢個波可能唔使輸。咁但係唔緊要啦嚇，攞啲經驗嘅啫。咁畢竟咧都係年青啊。呢個波漏個後邊，原來就哇咁犀利啊！確爽入波啦。咁但係前面漏俾個波好嘢，知道後邊咧有個確爽喺度啊，明知唔到㗎啦。咁啊比賽咧係仲有少少時間啦。咁啊但係呢個波最尾咧由呢個黃永森撞入埋5-3啊！全場8個入球啊！咁其實咧大家各入4個，輸波嘅係深水埗。咁聽聽教練李志堅有咩講啊？好好啊，因為好可以俾啲經驗，俾啲小朋友多啲經驗去踢波，就感受下個氣氛啦，係咪？始終去踢青年賽事就多啊，但係正式同啲職業球隊踢係第一次。我深水埗咧，雖然輸波都有啲驚喜啊，跟住睇下啦，係同日嘅尾場。